會翻嚟揾你啊！喂，樓上遊客姑娘見客啦！要揸兜啦！你要揸兜，冚家鏟啦！冚家鏟啦！冚家鏟啦！冚家鏟！呢話你仲冚家鏟？邊個話我冚家鏟？我大個家姐企喺度，你分明就誣衊上司，罰你10萬兩銀。哎呀，細佬，多大人冇心㗎，你原諒佢咯。我冇心㗎。嚇！你咁幫住佢，莫非你哋有路？唔係啊，邊個係啫？我哋好純潔，我哋好清白㗎，我哋好清白㗎咧，大佬好清白啊，真係。哎，我冇眼睇你兩個，屙到尿先。靚女。哎呀！唔准出聲。韋小寶呢個糾察係咪喺隔離房？啊，係啊，唔係，究竟係定唔係？韋小寶同你有咩唔妥啊？韋小寶呢個糾察助紂為虐，天下人人得而知之。天開眼咯！我忍辱偷生咗咁多年，專至等到今日，多謝你哋。你係我全家都係俾佢害死嘅，佢仲逼我一定要我認佢做契弟。呢個糾察日日得而誅之，你哋快啲去殺咗佢，我燒定炮仗。咪住，帶我哋去。呢層梗係啦，等我執翻對名貴眼鏡先。兩位請。我哋清白，韋長，你個冚家鏟唔好嘈，冚家鏟，冚家鏟咯，冚家鏟，冚家鏟啦，呢次我冚家鏟啦，點到你唔認啊？韋小寶，我而得食你嘅肉，煎你嘅皮，拆你嘅骨，搞咩啊？韋小寶，唔好話你死得不明不白，我就係獨臂神尼嘅弟子，姓李名魔。我係韋小寶。